大家好，今日開心主廚同我哋煮金腿蒸斑塊。嗱，咁好多時呢，要蒸冇骨嘅魚，我哋就要去買一啲現成嘅魚肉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買咗呢個石斑塊。嗱，呢個係而家係溶緊雪嘅石斑塊。嗱，咁係冇骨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呢，等陣就攞去蒸。咁我哋話咗金腿啦，金腿即係金華火腿。嗱，金華火腿，咁因為佢有啲鹹味啦，我哋唔使落咁多。咁其他配料就係有一件豆腐啦，一件豆腐。咁跟住呢，就係其他配料啦，豆粉2茶匙，糖半茶匙，鹽半茶匙，胡椒粉半茶匙，生抽1湯匙，老抽半湯匙，橄欖油3湯匙，雞蛋1隻。咁其實我哋今日嘅主角呢，我係想特別介紹一下嗰個胡椒粉。胡椒粉，大家見到我嘅餸菜入邊，好多時都有胡椒粉嘅。點解呢？胡椒粉有特別一種香味，佢呢種香味，你平時聞一下，得閒聞一下，都可以減少嗰個認知障礙症嘅。嗱，胡椒，咁我今日用咗黑胡椒粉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最後仲有一條葱，嗱，呢條葱一條夠啦，細細條，我哋等陣切粒。咁全部材料就齊啦，等陣我哋去洗乾淨，去蒸咗佢。嗱，我哋開始洗斑塊啦。咁我先頭就已經切咗金腿同埋個葱粒，咁我哋會將佢放埋一邊先啦，等陣用。咁我哋洗咗斑塊先啦。嗱，都係要用把刀刮下佢有冇鱗啦。放喺砧板度刮就得啦。由尾嗰邊刮上個頭嗰邊，咁叫做倒刮。倒刮就會將啲鱗刮到出嚟。洗乾淨，索咗啲水啦。
索乾咗啲水，咁我哋可以切啦。嗱，切嘅時候呢，你喜歡幾大塊就幾大塊啦。咁呢個可以切4塊啦。咁我哋切4塊。嗱，今日啲魚都好靚㗎啦，咁我哋細條嘅可以切3塊。好啦，切好呢，我哋將先頭嗰啲配料去醃一醃佢。咁先將個雞蛋呢，我哋係要蛋清，咁我哋打咗雞蛋先。蛋清即係蛋白。將個蛋白打爛嚇。放喺啲魚度，我哋撈魚嘅時候擺落啲魚度撈。豉油、老抽、豆粉、鹽、糖、胡椒粉、橄欖油，就係將啲材料全部放落去個魚嗰度，撈勻佢。嗰啲魚肉都索到嗰啲汁啦，索到調味料嘅汁啦。撈勻啲就係等佢索到入邊嘅汁啦。好啦，我就要切埋嗰啲豆腐，咁放埋一邊先。個豆腐呢係比較腍嘅，咁我哋呢就會將佢切厚啲啦。咁啊，切得厚啲。
好啦，咁將個魚放上去。嗱，因為個豆腐比較腍呢，我哋就唔好理佢啦，由得佢擺喺下邊。嗰啲魚汁唔使擺喺個碟嗰度啦，所以我哋一件一件放上嚟。嗱，將個火腿絲呢放喺上面。仲有個蛋黃喎，我哋放喺度啦。咁啊蒸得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去準備蒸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蒸嗰個斑塊啦。咁我先放咗水落個鑊嗰度啦，開咗火。呢碟斑塊呢，我哋蒸7分鐘。嗱，等佢有水喺個蓋嗰度起咗倒汗水，我哋就計鐘啦。嗱，有啦喎，流緊落嚟啦，咁即係滾緊㗎啦。嗱，我哋可以計鐘啦。好啦，我哋蒸好咗㗎啦，7分鐘。咁我哋收咗火先啦。嗱，大家嚟睇下啦喎，係咪好靚啊？
咁我哋放埋啲蔥落去啦。嗱，咁就得啦，蒸好咗咯喎。多謝你嘅收睇，喜歡我嘅開心主廚，請你訂閱並提出寶貴意見，以作鼓勵同分享。希望你多多支持，我會繼續為你同你嘅屋企人煮出更多食得健康嘅菜式。多謝。